Thank you。我哋準備出發。法式青紅花糖溫茶。個山地有個地方可以坐低休息嘅，跟住有媽咪話發現咗個人。雞踭啦！差唔多到頂啊！你用多啲你個登山杖我哋個。仲有半個鐘咧，就可以去到紅野神社，高原紅野神社。預計咯，官方預計咯。我撐。8.9 K。唔係真係呢種有腳可以。我帶我行野路灣先，行咗3個鐘啊，唔計休息時間。休息用咗1個鐘。哇！我見到馬路，20分鐘去到下一個點。成日都唔知呢個印係點樣。你4級喎，呢度有好多4級嘅印。我仲要遇到有濕水、濕嘅石板路，佢線上加線。最後300米馬路，我可以即刻跑俾你睇。Can I ask you to take a photo of two of us, please? OK。Yes, we just want it with the sign. Hey, hello. Hello。翻山越嶺啊真係。喺呢度喎。係啊。邊度入去？
添，成棟都係。4萬嘅1晚。啊，有洗衣機喎。呢有2間都係食嘢嘅，係太早閂門啦吧？哦，有人未行夠啊，跑步啫。即刻變咗和服。係真正嘅減肥。唔知係咪咁樣着？好怕醜。村橋落車，湯島村橋落車。係即係下一個站就落車。どういうか next。OK。どういうか next。真好味。真係個背囊重咗7磅。哇，好涼喎呢度。試試。好難落啊！係啊，係嗰個梯級難落啲。哇，好勁喎佢！邊個？你睇下佢後面。哇！手腳並用啊佢。咁我而家行17K 左右。咩事？有啲蜘蛛網嗰啲咁啊！嗱，中咗啊！哎呀，你下先用我條行過去，成塊面。湯川王子。跟住豬鼻王子。哇，平路啦！終於平路啦！啊，好攰啊！而家去豬鼻王子，要落山。3.5K 喎，豬鼻王子。係啊，冇風都搞唔掂。希望今日冇落雨啊！帶俾下先。點解？你嫌我慢啊嘅？冇啊！要落去啊！1.7啦。呢個係咩葉啊？楓葉。如果秋天嚟行咧，會好靚。
哇，行啊！哇，中蜘蛛網，你啊？點解你唔中咧？成日我中自己都唔中咧。呢個去法山門要25分鐘，可能要上車喎，要咁耐嘅話，先1K 啫喎。睇咯喎！好驚啊！好勁啊你！法山門700米，好快咋？難怪要25分鐘。只有400米啊！加油！我個肚已經開始打鼓。我覺得唔係行400米，係爬升400米。爬升400米。有啲人今日坐巴士會嚟到呢個位置，係呢個起步。呢個起步去到本宮呢， 7K 就7K。因為我係今朝嘅路程呢，就要行17K。行完今日之後仲有2日，繼續體驗呢個深山之旅。之後嗰2日仲加難行。食咩啊？雲呢拿士多啤梨。暖雪糕，苦中一點甜。啱先唔食咁多飯。唔怕你家甜品啊嘛。好好食啊！500yen。500yen嘅暖雪糕。係啊，好暈啊！哇！要快啲行山啊！我哋好彩我太夠暈啦！啱先仲聽到行雷啊！水吞王子1K。哇！連鎖反應喎，啲女係。2000蚊喎，水泡啊！哇，仲有佢啲回竿啊嗰啲嘢。呢個係拜王子，下一個3公里。好大雨啊！嗰邊唔知係咪我哋要去本宮大社咧？今次有咩買？自助式嘅茶包。2點1機。仲有400米啊！本宮大社。仲要再落去喎。係啊，未到啊，前邊係啊。出發。出發。入去。And again, you say both of you say yes. So then we take the congratulations, Koshi, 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哋啊，啱啱完成咗西營城 San Diego 同 Kumano。我哋距離 San Diego
咁近咩？